經過暑假的休養期，譚詠麟、黃日華等為首的香港明星足球隊，今日又再出現於九龍灣球場操波。烈日當空，各球員如吳家樂、鄧兆尊、伍仲衡、葉黃星、魏志豪等都好賣力。佢去咗大角啊！佢唔係嚟睇波啊？唔會啦。大家咪好覺得呢幾個月咧喺網上邊冇我哋香港明星足球隊嘅消息啊，咁所以喺度咧藉住呢個機會，我哋請我哋嘅精神領袖校長解釋下先。嗱，馬都要唞暑，何況人？所以咧8、9月咧，我哋係揀咗一個叫做休養生息期。冇錯，咁啊，淨係俾翻個期我去做演唱會啫。係啦，咁啊，同埋係另外好多隊友咧，8、9月啊，8月啊、7月、8月啊，同啲家人啊出去旅遊啦。咁所以我大家唔好咁獨裁啦，叫啲人踢波嚇。咁啊，放大家一日長假先啦。跟住落嚟會點咧，校長？而家就犀利啊！而家有大連啦，武當山啦，仲有邊度啊？呢個無錫隔離嗰個城市嚇，仲有幾個地方傾緊嘅。無錫係啦，咁啊，無錫係啦，咁啊，過年前都會好唔得閒㗎啦。嚇，俾手俾踢，係啦，射啲好波，射雕好波，射啲好波啊！射啲好波，交多啲好波俾你頂。好，係好，一於咁話，好，再有新嘅消息會通知大家㗎啦。娛樂山。